2、3。嗱，記住啊！飲完之後舉手啊！飲完就要飲杯嗰啲人。因為太遠啦，睇唔到啊！阿蘇飲完，第一個。第二個係粉紅色衫嘅，同嗰仔啊！係啊，我記得飲完。咁快啊！犀利！少少啦，而家啤酒比賽啊嘛，啲人喺度啤酒，你見唔見到啊？真係㗎！我諗佢咬咗啲咩啊？係咯，我都覺得係。